各位弟兄姊妹早晨，願大家喺呢一個打風嘅日子裏邊，一切都有平安。今日咧好想，雖然冇實體崇拜啦，但係都希望咧藉住喺錄咗嘅講道，都能夠俾大家一齊嘅嚟到去聽，喺當中喺個主日嘅裏邊，有上帝嘅信息，有上帝嘅話語嚟到去鼓勵我哋。我哋同心低頭祈禱啊！主啊，願你喺一個打風嘅日子，係一個風浪嘅日子，願你都賜下我哋眾人有平安。又願上帝你使用你嘅話語，能夠成為我哋眾人嘅提醒同埋鼓勵。簡單禱告，奉主耶穌名求，阿門。今日咧同大家講嘅一個嘅聖經嘅故事，喺約翰福音第8章第1至11節。呢一個係一個好家傳戶曉、人人都去熟悉嘅一個嘅聖經嘅故事，就係講緊有一個正係喺度行淫嘅婦人，佢去被文士同埋法利賽人嚟到去捉到，就帶到去聖殿嚟到去將佢帶到耶穌嘅面前。佢哋好想咧將呢一個嘅婦人嘅罪狀咧擺喺耶穌嘅面前，讓耶穌咧嚟到去喺當中捉拿耶穌有一啲嘅痛腳。呢一個故事大家都好熟悉。當開始嚟到嘅時候，我哋去諗一諗，原來喺當時先講少少嘅背景啦。喺宗教嘅領袖佢哋嘅政治同埋一啲嘅宗教嘅羅馬嘅領袖底下咧，喺羅馬統治底下咧，猶太嘅宗教佢哋嘅公會咧係冇辦法咧去執行一個嘅死刑。如果佢哋喺宗教嘅公會裏邊去執行死刑嘅話咧，係佢哋咧僭越咗咧羅馬帝國嗰個嘅法律。但係如果耶穌佢又話佢唔咧掟死呢個嘅，即係用石頭掟死呢個婦人咧，佢同樣咧亦都違背咗咧摩西嗰個嘅律法，佢就廢除咗摩西嘅嗰個嘅律法。當大家去諗下呢件事，其實都幾可怕。本來有一個嘅犯咗罪嘅婦人，佢咪應該即係喺耶穌嘅裏邊，其實我哋就算作為基督徒，我哋都會覺得都應該要去勸勉佢啦，或者你唔好叫佢再犯。但係呢班係文士同埋法利賽人，呢班嘅宗教領袖，佢哋做咗件好可怕嘅事。佢哋嚟嘅唔係去尋求真理，反而係利用呢一個嘅婦人咧嚟到去羞辱，嚟到呢個婦人佢嘅羞恥嘅事，嚟到達到自己嗰個目的。佢從來冇諗過咧要拯救呢個婦人。佢甚至到咧利用呢一個嘅婦人咧嚟到去設局咧嚟到去陷害耶穌。佢將呢個婦人咧成為咗一個嘅宗教一個表演嘅工具，成為咗一個咧令到嗰班宗教人士自以為義嘅工具，成為咗一個咧去攻擊耶穌嘅一份嘅武器。你諗下罪幾可怕？罪可以將一個人嘅生命去毀壞，罪可以讓人咧失去咗份憐憫嘅心。當中一個嘅劇情似唔似而家好多電視嘅裏邊嗰啲嘅即係家族鬥爭啊？利用一件事嚟到設計嚟到陷害，但係表面上咧就好似好有正義感咁樣。喺呢一刻個鏡頭佢轉一轉，耶穌做咗一個好特別嘅動作，佢彎下腰嚟，用個指頭，用個手指喺地上嚟到去畫字。聖經咧從來冇話俾我哋聽咧，到底佢寫咗啲乜嘢。但係呢一個動作好重要。耶穌似乎佢唔係急於要去加入呢一班人嘅節奏裏邊。如果你當成個戲劇，你去諗下，當一班人好虛冚咁樣走到嚟，話要掟死佢，掟死佢，掟死呢個婦人，但係突然之間耶穌唔出聲，個鏡頭一轉，耶穌喺地上畫字，故事就慢咗落嚟，呢班人都靜咗落嚟，安靜咗落嚟。安靜落嚟嘅目的係乜嘢？想讓呢班人去諗一諗，
俾佢哋自己有安靜反省嘅機會。人常常咧都唔單止咧，即係做錯事，常常都喺越急忙嘅裏邊咧，就越做錯事。太快佢去講嘢咯，太快佢去批評咯，太快佢去定罪咯。跟住耶穌講咗一句嘅説話，佢話：你中間邊一個冇罪，就可以先嚟用石頭掟死呢一個婦人。好得意喎！耶穌佢冇講話呢個婦人冇罪，佢亦都冇講點樣去處理罪呢一個嘅問題。佢先將一個焦點，將個審判嘅標準放返喺每一個人嘅身上。當你審判人之先，你有冇去先問下你自己夠唔夠資格去審判人，或者你自己亦有冇罪呢？呢一個嘅動作，呢一個嘅反問，好切入我哋每一個人嘅心。我哋人咧，現代人咧，好容易咧用道德標準咧嚟到去批評別人啦。特別當人哋見到人哋做得唔好啊、失敗好明顯嘅時候，或者見到人好醜陋嘅時候，我哋都會公開你一言我一語，甚至到將自己站喺一個好道德高地嘅地方嚟到發表自己嘅意見但耶穌提醒我哋，一個真正屬靈嘅人，唔係只係會指出別人嘅錯處，而係最懂得要先省察自己。係啊，揾別人嘅錯處，好快就會唔高興，就會指出人哋。但係當輪到自己嘅錯處俾人指出嘅時候，我哋又好期望有多啲嘅包容。當睇見人跌倒嘅時候，我哋就會指一句：哎呀，唔應該呀，唔應該。但係當自己軟弱嘅時候，我哋又常常用理由去為自己去解釋。耶穌呢句唔係呢句嘅説話，佢唔係要去廢除公義，佢要去拆毀喺當中嗰啲嘅偽善。如果我哋唔先去承認，我哋都係一個需要恩典嘅人，我哋都會好容易變成一個冰冷嘅審判者。今日弟兄姊妹，我哋係好容易去拎住石頭嘅一個人，定係話我哋會常常拎住個鏡去照下自己嘅一個人呢？跟住耶穌，佢點樣喺佢嘅公義當中顯出嗰份嘅憐憫呢？我哋再睇下呢個畫面啦。本來一個好澎湃洶湧嘅情景底下，而家每一個人都靜落嚟，冇人夠膽出聲。跟住嗰班自以為義嘅文士法利賽人，一個一個一個咁樣去離開。而家個鏡頭好靜，就係剩低呢一個嘅婦人，佢真正站喺一個審判者嘅面前，但好奇妙，有權柄去定罪嘅嗰位，卻係同呢個婦人講，同佢講，我都唔定你嘅罪。耶穌咁樣話，佢話婦人，嗰啲人喺邊啊？有冇人定你嘅罪啊？呢個婦人就話：主啊，冇啊。耶穌就話：我都唔定你嘅罪。呢句話佢唔係講罪唔存在，或者罪唔緊要。耶穌好清楚知道罪係好嚴重，亦都好知道咧人好敗壞。佢嚟到嘅世間上，正正係為咗拯救罪人。佢唔係嚟到去讓嗰啲罪嚟到去合理化，而係讓到罪人咧嚟到去得拯救。
我哋要小心一件事，有啲人咧常常咧誤解咗恩典，以為咧耶穌唔定罪咧，就係耶穌唔在意罪。其實剛剛係相反。耶穌話：我唔定你嘅罪，唔係等於罪冇代價，而係因為耶穌已經親自承擔咗罪嘅代價。恩典唔係便宜寬容，而係帶住十字架嘅代價。耶穌嘅赦免唔係將罪輕輕去放過，而係佢自己準備用佢嘅生命嚟到去處理我哋嘅罪。耶穌呢份嘅顯出，唔單止係佢嘅溫柔，更加重要係佢嘅心腸。佢對罪人，佢唔係先去羞辱，佢唔係先去公開咧嚟到去處罰。佢唔係咧叫嗰啲咧抬唔起頭嘅嗰啲受到羞辱嘅人咧嚟到去令佢哋咧抬唔起頭。佢反而讓呢啲嘅罪人喺石頭底下救出嚟，再帶佢進入一個悔改嘅生命。福音嘅次序就係咁，先有恩典，有赦免，有更新，有改變。耶穌最重要嗰句話，我都唔定你嘅罪，不過更加有後邊嗰句，去吧，從此不要再犯罪。因為耶穌嘅憐憫從來唔係軟弱，耶穌嘅赦免從來唔係寬容。佢更加話你要停止犯罪，唔好再喺個舊我嘅生命，舊個路唔好再走啦，要生命去更新去改變。如果冇真理嘅恩典，會變成放縱。調返轉，冇咗恩典嘅真理，又變成冷酷無情。耶穌兩樣都有，佢冇否認罪，佢冇將人推去絕境，佢指出嘅係問題，佢讓人有新嘅開始。咁今日你呢？你今日喺你嘅生命嘅裏邊，有冇一個新嘅開始呢？你今日信咗耶穌，無論好淺嘅日子，好多年嘅日子，你嘅生命有冇一直嘅去改變、去更新？耶穌呢句嘅說話，從此不要再犯罪，係對你、對我哋每一個人嘅一個呼召。呢個赦免唔係一個句號，係一個開始。如果呢句嘅說話只有前面嗰句我唔定你嘅罪，冇咗後邊嗰句，恩典就會被濫用。調返轉，如果只有後邊嗰句，冇咗前邊嗰句，人就會永遠活喺羞愧、壓力嘅當中。耶穌將呢兩句嘅說話放在一起，好重要。今日我哋仍然會唔會有好多人喺道德敗壞當中？有人同喺道德上邊犯咗罪，只不過暗地裏邊冇人知道。有人喺關係上邊好破碎，同人際關係好差，但係返到教會又裝着另一個嘅樣。有人將罪惡隱藏咗好耐好耐，有人嘅罪被揭出嚟，跟住無地自容，永遠都活喺嗰個嘅自責裏邊。呢啲人最需要嘅唔單止係有安慰，而係要有人話畀佢聽，佢可以重新開始，佢嘅生命
可以改變。重新開始唔等於唔管，重新開始嘅意思係帶有一個要離開舊有嘅生活方式。你有冇一啲令你常常犯罪嘅心思意念？你有冇一啲令你常常犯罪嘅舊有嘅習慣、價值觀、性格？唔好再去同罪妥協，唔好將恩典當作可以繼續犯罪嘅理由。真正遇見主嘅人，佢係會越嚟越更加唔想返去從前嘅黑暗嘅地方裏邊。我哋領受咗主赦免之後，有冇離開舊嘅我？我哋今日呢班已經相信主嘅人，我哋嘅內心有冇仍然唔捨得嗰個舊嘅我，仍然喺罪中之樂呢？呢句嘅説話唔係一份嘅壓力。耶穌話：我唔定你嘅罪，你從此唔好去犯罪。呢句説話唔係一個壓力，反而係一個能力，係一個命令，係佢畀你力量。你唔係靠意志去撐過，而係靠上帝嘅恩典，而係靠上帝畀你嘅能力，讓你重新嘅去悔改，讓你喺悔改呢度條道路嘅上邊，成為一個更新嘅人，成為一個再有力量去走新嘅路嘅一個人。最後再一次提醒大家，有3件事，我哋唔好急於去定人嘅罪，先去省察下自己。第二，耶穌從來喺公義當中有憐憫，佢唔單單有公義，亦都唔單單只係講愛講憐憫。耶穌係喺公義當中顯出憐憫。第三，我哋得到赦免之後，我哋要離開嗰個舊我。今日我哋係咪時時都拎住石頭嚟要對待別人呢？喺佢嘅溫柔裏邊有真理，有十字架，有更新力量賜畀我哋。願主都幫助我哋唔好做一個只係拎住石頭嘅人，我哋要做一個拎住鏡子時時反照自己反思嘅一個人。我哋要懂得去悔改，我哋懂得憐憫，懂得將人帶到一個新嘅生命裏邊。到最後啊，有2題嘅反思問題。我哋平時會唔會係一個容易拎起石頭去批評人嘅一個人呢？當耶穌話你唔好再去犯罪，我唔定你嘅罪，你唔好再去犯罪嘅時候，我哋有冇真心去回應，離開嗰個舊有罪嘅習慣呢？我哋同心低頭祈禱。主啊，今日我哋常常都好容易對身邊嘅人事物好多不滿，好多批評，好多責罵，好多指責。我哋有時候唔知點樣去拿捏公義同憐憫，但耶穌你教曉我哋，除咗我哋自己反照自己係咪一個時時拎住石頭嘅人之外，你教曉我哋點樣將罪人喺當中挽回，帶佢走向耶穌釘十字架嘅道路上邊，讓喺當中既有公義，亦有憐憫。主你幫助我哋，教我哋
學你嘅榜樣，活出呢個嘅樣式。我哋咁樣禱告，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祈求。阿門。最後都係有一首嘅詩歌《十架的冠冕》，讓我哋都係聽呢首嘅詩歌，再重新去思想耶穌基督，佢先為我哋釘上喺十字架，佢先成為咗一個救贖生命嘅榜樣。願主祝福大家，使大家有嗰份喺基督裏邊有真嘅平安。